Hello Hong Kong Singers Channel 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系 Jason 陈柏宇。今日想同大家讲嘅歌曲咧，就系我全新嘅歌曲，对得起自己啦。头如何疲倦了，也要抬得起。我就算没有闪光灯，被抛弃。对得起自己，其实系 Fight for 演唱会嘅主题曲嚟嘅。添嘅，咁其實對得起自己本身個名字咧都 very self-explanatory 啦。佢首歌曲內容就係講緊點樣去做一個可以對得住自己嘅人咯。咁其實我覺得最大嘅分別喺呢一首歌曲同埋我過往嘅歌曲裏邊咧，就係聲線上面啦。Rock Ballad 我唔係未唱過，其實以前有一段時間我係唱過嘅，而嗰陣時都大概會係。有咁上下嘅聲音，但係嗰個就要錯出嚟。而家呢個咧就偏向 natural 啲，因為經過一年嘅 vocal training 之後，其實出現嘅變化就係喺呢一首rock ballad 裏邊可以聽得到咯。最渺小的位置，但最拼命，這是霸氣。